OK， 咁啊，嚟到第三节，系，嗯，咁啊，就嚟开始啊，就四分钟，咁但系即系，美国嘅油股就我睇得多少少啦，咁啊，即系都做得唔错，即系你谂下，上年最低 ExxonMobil 系做过三，我等我 share 个图先，做过30.6，咁依家都71蚊，咁其实都升咗成倍，咁即系做得好好，即系基本上系财色兼收嘅，咁啊。你又可以賺個股價，跟住佢又派股息俾你，咁啊，我唔知呢啲係咪入咗阿雷總，即係呢啲即係比較正啊，即係抵食夾大件嘅一啲即係雷達嘅裏邊啦，咁啊，唉，唔好講啊，我 miss 咗呢個係，即係咁好好在好在有啲都即係一路 keep 住啊，呢個即係試之前裝咁嗰啲仲 keep 住都仲 OK， 係得啦，咁啊，即係都有個。有個係咯情況，咁啊講埋其他個 commodities 方面啦，咁啊即係金咧，即係我都想即係問翻即係雷總，即係究竟嚟緊個年咧，即係你有啲咩睇法？因為金咧真係好無厘頭嘅，即係升升跌跌咁嗱、啊，你年幾前仲同阿 Winnie 姐仲健在嗰時候，咁你啊話誒，哇你冇咩 Winnie 而家都做得到，你冇咁講啊，人哋都健在嘅，喺Now TV 仲健在，你聽埋先，我未講曬你又即刻咁樣，我唔會咒佢嘅。咁啊，即係嗰時就講話，喂唔係喎，即係六大派圍攻光明頂喎、哦，即係個個央行都沽緊出嚟喎、哦，咁即係嗰時你就好準啦，就話喂金唔應該再追啦，2000蚊樓上冇可能再 keep 住。咁但係即係究竟邊個後邊操控緊個金咧？即係真係無釐啦間，你可唔可以揾一次即係 plot 一個 correlation 咧？任何嘅 asset classes 咧，我真係完全唔知無釐頭，完全無方向。咁啊，即係長啲喎，你唔好話一兩日頭可能跟個匯啊，或者跟個股市啊，咁但係即係我唔識。O K O K 好，即係好，下次做。我點個靚唱先，咁啊 Platinum 啦，即係我都係苦主之一，我1000蚊樓下，好在買得唔夠重，即係真係。不過我覺得呢個真係都係一個 physical assets， 又唔可以全部都咁 risky 嘅嘢嘅。咁啊，其他金屬即係工業用嗰方面都仲係即係比較一個OK 啊，工業用金屬其實即係 iron ore 都有少少反彈，咁當然你從個高位就都爭一橛啦。咁但係其實你如果睇翻第二啲工業用金屬嚟講嘅話，除咗 iron ore 啦 ，OK 嚇、啊，就你鋁啊，你呢、這個nickel 啊嗰啲其實都高位㗎。系啊，系啊，做得唔错噶，即系 iron ore 就真系好浪啦。咁但系其他嗰啲，即系啱啱过去嗰年真系做咗一个好大嘅行情，即系对于翻一啲即系 commodities， 就算 soft commodities， 反而我一样嘢想请教就系、是，即系又系费事讲边只啦。咁但系雷总即系喺港股嗰只即系嘅股票咧，即系关于化肥嗰只咧，点解好似唔系好跟即系嗰个即系食品价格或者点成佢无厘啦间又？嗱，年頭咧多數會升一陣，我真係好少冇乜點樣熟嘅國情啦。以前咧即係温家寶年代咧，就每年第一個即係國務院嘅一個法案咧，就叫做即係第一個一號嘅文件啦。好多時都會推出翻一啲即係利翻一啲農產品或者即係農業嘅一啲政策。咁所以咧年頭咧好多時都炒翻嗰啲國內概念嘅一啲即係。農產品的股票譬如咩拖拉機啊、咩中化肥啊、Kekla 嗰啲，多數都會炒一陣。今年都有炒嘅，但我唔知道今年仲有冇推出呢個一號文件，因為可能喺我哋偉大嘅習弟眼中，即係第一最重要，未必係農業，可能係其他嘢噶嘛。咁啊，所以我真係唔知道，即係今年你哋睇得多啲內地新聞有冇公布，今年有冇好似即係之前。即係政府嘅年代，即係第一個文件都係關於扶持翻啲農業嘅嘢。咁啊，但係即係，係咯，喺點解啲即係喺港股裏邊嘅即係化肥股啊，會冧翻曬落去嘅？我見到個化肥又唔係話即係跌咗好多，即係個價格。如果你講個，如果你講話呢個即係唔同嘅肥田料啊，即係包括尿素啊，的價錢其實是一路維持高位，冇乜點樣即係叫大幅地回落嚇，即係冇呢個情況出現咯。OK， 今年即係有冇特別對呢、這個農產品有咩著墨咧？其實係有嘅
我係見到有就即係其實 actually 係講到就話即係中國應該係要加快同埋加大自己嗰、那個即係農產品嘅嗰、那個即係 production 嗰、那個嗰、那個即係產能 ，OK 就唔應該太過依賴啊，即係外國咁，即係變咗。而呢個亦都係因為涉及就係話對即係國內嘅啲價格啊，同埋個通脹啊，可以有一個更加好嘅一個即係掌握 ，OK 同埋一個掌控咁樣。咁所以其實係有 mention 到嘅，咁但係就即係冇可能我諗即係我冇見到有好大事嘅一啲即係媒體嘅報道啊，成咁樣。咁但係你話喂，老實講，市場嘅嘢，唯有嗰頭嗰段時間冇乜人唱，冇乜人即係特別談到嘅話，咁就唔喐噶咯。老實講，即係而家嘅市況嚟講嘅話，都好經常出現呢個情況。所以我老實講，我都唔即係見怪不怪已經係嚇。即係你話咁，但係你話即係反而其實 actually 咧，我只可以講就話。就你頭先所講嗰只啦嚇，即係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就應該都係我之前即係有講嗰只啦嚇。actually 佢早排跌即係回跌咁多咧，其實我都係密加緊碼，即係我覺得我睇啲數字啊，睇老實講，我係覺得即係我買得好安心咯，我只可以講係，亦都揸得好安心啊。咁啊，美股開咗市啦，啱啱咁啊，台積電即係今日就即係台股收咗市之後就公布咗業績啦。咁喺美股嘅 TSM 咧升咗7.5%，咁啊勁，差唔多去翻即係之前個高位，之前高位好似143蚊到啦。咁唉，雖然上年嗰個 call 就即係年尾嗰度咧就即係中唔到，咁就即係但係希望大家都有啲展望啦，咁啊。即係叫做遲咗半個月 deliver 啫，咁都我希望你唔好卅一號就即刻埋單沽啦，沽咗係咁聽話啫，真係嗰年個 pick 你就真係淨係揸一年，咁啊真係幫你唔到，唔好意思真係。咁啊，最後講埋 crypto 啦，跟住就俾雷總埋單，就即係講翻即係上年每個asset classes 個 difference 係點，咁啊應該都創咗新高嘅 TSM。咁跟住就 OK。crypto 方面就即係都回咗落去啦，因為即係如果受翻即係收表嗰情緒咧，咁對於一啲即係極高風險嘅資產咧，其實都有啲影響。咁所以又去翻一啲重要位置啦。即係如果睇 technical 嘅話咧，即係佢如果係即係暫時呢個形勢咧，仲係即係一浪高一浪嘅。即係如果今次嗰個跌幅係即係穿咗之前嗰、那個即係嗰個底位嘅話咧，即係仲跌穿即係30,000嗰位咧，咁就即係比較差啲，咁可能 Bitcoin 就會即係繼續回落啦。如果 technical 方面，咁啊，所以大家都要留意翻 Ethereum， 咁都係即係受到影響啦，因為即係Bitcoin 就即係主要啦，跟住 Ethereum 雖然嗰、那個即係我成日個比喻就覺得即係 Bitcoin 就真係好似金咁樣 ，Ethereum 就真係好似 silver 咁樣，即係。因為 silver 對於工業用咧就唔係齋投資用嘅，即係喺工業用裏邊咧都有啲用途。咁譬如 Ethereum 咧喺嗰個即係 crypto 嘅一啲即係工作上咧，咁其實 Ethereum 都係作為一個工具。Bitcoin 咧就冇呢個效能嘅。咁但係 Ethereum 嗰個圖都叫做仲係喺嗰個上升軌道上邊啦。咁啊，拭目以待睇下今年嗰個趨勢係點咯。因為一直最難睇就係啲 crypto， 因為有時又可以好跟 technical， 有時又可以唔跟，咁所以真係比較難搞啲。咁啊，之後 OK， 咁啊，爭咗大家好耐嘅就係即係今即係上年2021年每個 asset classes 嗰個表現大約係點啦？咁啊，大家都有啲印象噶啦，因為即係年尾年頭就好多時每個平台都會做翻即係上年嗰個即係 asset classes 嘅 difference 啦。咁但係我哋都一定要用啲時間去睇一睇類似嘅分析。咁啊，類似分析對於唔同嘅 asset classes 咁啊，點樣睇？基本上上次你就即係公布翻你自己一個 conviction call 啦。咁啊，基本上大部分啲嘢都方向上都睇得啱嘅，即係喺 macro 上，即係譬如歐洲股市都 perform 唔錯啊。咁啊，亞洲。你冇 call 過，冇叫人去買，即係港股或者即係 A 股啊，咁就算、就算即係唔好彩地啲 MPF 係供咗入去港股，咁其實都唔可以怪雷總，因為淨係我記得之前有問題就問你話，如果真係之前供咗港股同埋 A 股，咁點算？咁你嗰時都講過話，其實一開始年頭都有話啊。
你會比較放多啲資金係喺歐美市場，因為覺得歐洲啦，歐洲市場。咁、但係都要睇翻你 MPF 個供應商，因為有時好難係完全分得開曬齋頭歐洲或者齋頭美國，有時都幾 tricky， 因為有時啲名可能就咁話咩全球嘅基金咁。咁見到佢 top 10就揸翻啲美股咯，但係未必可能分得好細，話嗰個就係歐洲，嗰、那個就係美國咯，咁就比較煩啲。同埋我諗補充一下啦，其實舊年有啲網友問嗰陣時候咧，我都話咧，如果買呢個港股咧，其實我就情願即係買呢個亞洲地區啦。老實講係嚇，即、啊、係、就是、所以我其實我呢、這個都係我舊年嘅一個 call 嘅，咁我就覺得即係東協，因為我覺得就係、是、我本來一路都覺得就係、是如果嗰、那個一個即係重開呢個旅遊嘅話咧，其實對東協咧係應該嗰個受惠嘅程度應該會比較大啲嘅，呢個係嚇咁嗰個，呢、這個就係、是、即係補充翻少少個 call 咁樣。咁就嗱，我都準備咗少少 slides 啦，咁啊，我先 share， 即係可以有啲數字有啲數據就容易睇啲咁樣啦嚇。嗱、咁其實咧就頭先阿 Eddie 咧去即係同大家update 個市況嗰陣時候咧，其實如果你睇個圖，即係佢一路 show 啲圖咧，其實睇個圖嘅話，你都根本上都已經大概知道，即係唔同嘅資產過去一年點睇嘅，即係佢冇特登框住嘅過去一年咁，但係其實睇個圖嘅話，你都已經可以即係估到啊，即係升定跌，即係唔需要準確到啊幾多點幾多咁樣咁解嘅啫。OK， 咁呢度就即係有啲數字睇下咁樣啦。嗱，咁好簡單地啦。咁呢個就係一啲即係所謂叫主要市場指數即係過去一年啊，咁而我就亦都框咗咧，就係過去一年以當地貨幣計算同埋以美元計算係嗰個分別嚟嘅。OK， 咁所以嗱，如果咁睇嘅話，呢個我嘅通常我個習慣排列咧就係咧呢個美洲就排喺頂。啊，咁美洲就當然包括就係美國啦，咁同埋就一個南美洲嘅代表就是巴西啦，咁跟住就歐洲啦，歐洲就即係歐洲三大啦，咁啊分別就係即係德國、法國、英國啦，同埋一個即係呢個東歐嘅代表就係俄羅斯啦，咁跟住就下邊就係亞洲地區個別國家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你咁睇嘅話咧，即係嗱，如果我哋淨係睇最右手邊嗰個部分嚟講嘅話咧，以當地貨幣計算嚟講嘅話，其實大部分嘅股市其實佢係上升咗嘅喎。啊，即係跌咗嘅股市，即係相對叫做比較少啦，咁樣咁啊香港就即係當然啊，即係其中一個，如果以即係成熟市場嚟講嘅話，係其中一個跌得比較即係多嘅股市啦。咁所以你見到見紅嘅咁啊，包括就香港恆生指數，另外就香港呢、這個即係恆生國企指數咁樣。咁但係好有趣喎、哦，香港一個紅籌指數，咁當然我諗近起呢幾年咧，越嚟越少人講呢個紅籌嘅，已經係可能有啲網友咧新嘅網友咧，或者年輕啲網友咧，連紅籌係乜嘢可能都已經唔係好清楚啦，已經係咁啊。anyways 啦嚇，即係呢個就即係見到即係都有少少即係分化嘅情況啦咁樣。好快咁樣，好快咁解釋一下啦。所以紅籌同埋 H 股，即係呢個國企有咩分別咧？紅籌就喺香港註冊，即係嗰間公司喺香港註冊成立嘅，但係業務就喺國內嘅一啲公司咧，就叫紅籌。咁如果本身個公司主體係喺國內註冊，但係嚟香港上市咧，嗰啲就係叫 H 股。咁主要分別就係。是就是、除了個註冊地之外來講的話，其實紅籌都比較多一些，就是未必是即係直情係講到明係即係國家level 持有的，有些好有不少是有啲可能地方的啊嘅即係企業啊咁樣都有嘅嚇，即、啊、係、就是、一啲地方政府嘅企業其實都有嘅，比如所以以前叫即係、就是、窗口公司啊咁樣啦，呢類咁樣啦嚇啊咁嘅。啲啦，例如中移動咁，中移動都係紅籌嘅。咁咩係香港註冊？哦，係、哎、啊，我成日啊呢、這個我真係搞錯咗喎，我一西港。係啊，所以中移動係最近先翻咗去呢、這、一個A 股嗰度上市，即係中移動嘅紅籌。OK， 好。咁啊，咁啊，唔該阿 Kyo 講先啦，即係我真係一路都 misunderstand 咗中移動喎，我真係呢個係嚇。好，咁嗱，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睇翻當地貨幣計算嚟講，我咁當然啦，即係歐洲其實舊年整體係做得唔錯嘅。OK， 啊，咁啊，亞洲地區其實除咗香港以外嚟講，其實亞洲地區大部分都係見到係即係上升咗嘅，同埋有啲個別升嘅都升成十幾廿幾 percent 啦，即係絕對唔失禮嘅都係。但係咧，舊年咧。
就輸咗俾個美金啦。OK， 因為咧，如果你睇翻隔離嗰個咧，就以貨就以呢個美金計算嘅話咧，咁啊，即係因為舊年美金係整體走強啦，啊，咁所以即係好多嘅貨幣，特別係亞洲地區嘅貨幣，如果你折算美金嚟講嘅話咧，其實咧都令到嗰個市場指數咧都打咗個 discount 嘅，甚至乎咧，就算由升嘅都變咗跌，啊，因為美金。如果我哋睇美匯指數咧，其實舊年應該係大概升咗八點幾，挨近9%。咁當然有啲地方嘅個貨幣就跌得更加多啦。即係所以其實呢個唔係一定啊，即係呢個八九個 percent 係一個 ballpark figure 嘅啫。OK 嚇，咁所以整體嚟講嘅話，舊年股市係 OK 嘅啊，即係個別受影響啦。咁同埋就即係當然轉換美金嘅話就要打個折扣啦。呢、這個就係一個情況。好啦，咁就除咗股市之外講，當然另外一個比較主要嘅資產類別就係即係債券啦咁樣。嗱，咁呢度咧我就冇十二月三十一號咧就做咗一個截圖，咁所以咧就唯有就頭先咧即係呢個晚飯之後咧先至 cap 咗一個，咁所以咧嗰個 cut off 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即係爭咗十幾日啦嚇，我就由呢、這個。2020年12月30號就到頭先食飯嗰陣時候 cap 嘅，咁所以就即係爭咗少少日子啦。咁但係應該都不至於一個爭天拱地嘅情況嘅咁樣。嗱，咁呢個表咧其實就過去都俾大家睇過㗎啦。其實主要咧就想顯示咩咧？就係喺呢段時間，即係12月31號2020年啦，去到即係今日啦，或者頭先啦嚇。咁唔同國家嘅十年期嘅政府債券。嗰、那個知識，嗰、那個低與高位啊，咁你其實睇個高與低位嘅話，你大概都已經即係知道嗰個 range， 同埋咧就係、是、咧藍色嗰個咧就係而家嗰個水位啦。咁所以嗱，好簡單地，如果你睇嘅話，其實大部分呢個國家嘅政府債券嗰個知識咧，都係貼近咧過去呢一年嘅高位啊，咁啊。知識高就即係個價格低啦，因為呢個係即係相反嘅情況嚟噶嘛，那個知識同嗰個債券價格係一個相反嘅一個關係噶嘛，啊，咁即係亦都簡單嚟講就係話，其實即係喺過去一年嚟講嘅話咧，大部分嘅國家債券咧，都係跌咗嘅，除咗啊喺呢個表嚟講嘅話，係得一個例外嘅啫，就係、是、中國。OK， 咁你見到中國咧嘅呢個十年期嘅國庫券咧，那個知識咧，其實咧就係喺即係過去一年係最低嘅水平嘅嚇，即係而家就 2.7 幾啦嚇，咁啊喺過去一年咧最高就 3.2 幾嘅 ，OK， 咁啊而家 2.7 幾，咁啊同埋咧你亦都會見到咧喺縱觀啊全球主要嘅國家嘅政府債券嚟講嘅話咧，中國嗰個知識咧係接近係最高水平咁滯嘅 ，OK 啊，即係喺呢個表嚟講嘅話，淨係得一個國家嘅政府債券嘅知識係高過中國嘅啫，就係、是、巴西 ，OK， 咁但係咧。大家要記住，巴西嘅貨幣呢、這個叫雷亞爾咧，舊年嚟講嘅話咧，就同美金比較咧，係跌咗好似係10%+啊，即係我唔明識嘢啦，即係跌咗10%，所以其實你就算賺咗個股息嘅話咧，你淨係蝕貨幣都已經蝕到突曬嘅，已經係即係眼突突添啊，已經係一個嚇，咁所以就啊呢個就係、是，所以其實而我其實舊年我哋都有講過，即係我對即係債券我係比較睇得。比較偏淡啦，主要原因就係我都擔心就係嗰個通脹似乎有個上升嘅趨勢，同埋個貨幣政策其實我都覺得係會有機會會逐步地開始即係略為調整咁樣，咁所以喺個即係對呢啲即係穩定嘅收息工具嚟講嘅話咧，其實就唔係太過著數嘅呢樣嘢係。咁啊，股票啦、債券啦，咁當然第三個比較大嘅一個即係資產就會係商品啦。OK， 咁啊，頭先其實阿 Eddie 都即係好快脆地即係分別講過油價同埋一啲工業用嘅金屬啊，啦咁樣。咁啊，當然佢就係講緊比較近期啦咁樣。咁所以我都呢個亦都係做咗一個 summary 啦。嗱，就即係睇翻過去一年嚟講嘅話咁樣。咁其實就分開三大類別啦，上面嗰個就係能源啦。中間嗰個就係一啲金屬啦 ，OK， 咁啊包括一啲工業用金屬同埋一個貴金屬啦咁樣啦嚇，咁啊跟住就係啲農產品嘅嗰個一年過去一年嘅變化咁樣啦，咁其實你見到即係如果以能源嚟講嘅話，就基本上全部都係升嘅，即係只係多與少嘅啫。老實講係其實 gas 嚟講嘅話，即係天然氣其實舊年個升幅係
好厲害嘅，老實講係嚇。咁就工業用金屬咁頭先啦 ，ID 都有講過啦，啲貴金屬其實就整體都表現麻麻地啦 ，OK 嚇。咁呢個鐵礦石嘅價亦都因為即係中國啦，主要就係、即係喺呢個鋼材嘅生產即係有一啲限制咁樣啦。咁而即係鋼，如果係鐵嚟講嘅話，其實最大嘅使用就係喺嗰個鋼嘅即係製鏈方面。OK， 咁所以即係而中國亦都係全球即係最大嘅鋼鐵嘅生產。即係其實中國嘅鋼鐵嘅生產咧，基本上咧係如果我冇記錯啊，如果我冇記錯，好似係等於即係全球嘅大概六成嘅嗰、那個產能。咁所以即係係非常之舉足輕重咯。即係你中國即係一落任何嘅説話，無論係即係礦產與呢、這個即係增產與減產嘅話咧，其實都會對鐵礦石嗰個價格會有個即係好明顯嘅一個影響嘅。OK。咁啊，就跟住就頭先啊 ，Eddie 有講過啦。其實農產品舊年整體嚟講嘅話，其實都係強嘅。老實講係，你見到呢度包括就係一啲咖啡啦。其實啊 ，Eddie 過去一路都有講啦，即係啲咖啡豆嘅價格咧，就越升越有啊。OK 嚇，咁我唔知啊 ，Eddie 喺英國有冇買啲咖啡豆嚟自己即係煮咖啡，有冇感受到嗰個即係價格嘅上升啦嚇？咁啊，我就比較少啊，但係我都覺得咧，好似即係譬如話喺香港而家去 Starbucks 啊，即係買杯，即係就算好普通嘅咖啡，其實你講真都已經30几蚊，已經係都幾厲害，即係我都即係唔覺咁樣都啊又俾佢即係收多咗，我哋已經係，但係我就冇點樣計算話。即係 Starbucks 嘅咖啡喺過一年加咗幾多，我就真係冇計算過啦，即係我就唔知啦。OK 嚇，阿雷總，你以呢個咁精打細算咧，我介紹你咧，其實去依家去 Seven 咧買咖啡咧係好抵嘅，$9一杯 Espresso 咧，個質素都唔差，佢都係值。$9一杯 Espresso 唔係啊嘛？係啊，咁誇張，係近期優惠啫係嘛？唔係啊，係一直都係呢個價。其實依家、really? 越嚟越多，越嚟越多 Seven 咧係有呢、這、一個即係即沖嘅咖啡機咁樣。哇！係咁唔得啦。咁呢有著數係冇理由即係放過嘅。係啊，可以試試嘅。好，咁我呢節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下次翻嚟再講。OK， 好。